我哋總以為焦慮同抑鬱係突如其來嘅，係某次創傷、某次失敗、某段關係突然令人崩潰。但事實上，真正令人窒息嘅唔係嗰一瞬間嘅崩潰，而係長年累月得唔到出口嘅情緒積壓。你以為你在治癒，其實你在逃避。你以為你在配合治療，其實你在壓抑情緒。你以為時間會解決一切，實際上你只係將問題埋得更深。焦慮同抑鬱之所以唔會好，唔係方法唔啱，都唔係藥物冇效，而係我哋從根源上對情緒嘅理解就係錯嘅。